喂，你好，點稱呼咧？我叫阿妹。點啊？你講多少少先。我同老公最近遇到件好恐怖嘅事啦，咁就想打嚟聽下你意見嘅。咁就係我老公個公司咧，就有個已婚有小朋友嘅女同事，就瘋狂咁騷擾我老公。咁開頭咧就係啲 WhatsApp 嘅 message 嚟嘅，成日噓寒問暖啊，話想同我老公去傾偈啊，又不斷分享自己啲嘢俾佢啊咁樣啦。咁最近就去到個行動升級咗咧，就可能會實質有啲行動送啲小禮物擺喺我老公嘅枱頭度咁樣，咁就非常之滋擾我老公啊，因為其實佢覺得好煩，但係唔知可以點樣去處理。OK， 首先你老公同嗰個女同事係上司下屬關係啊，定係同級嘅同事，定係點樣嚟㗎？同級同事咯，唔同部門㗎。吓？咁但係應該有啲距離嘅喎。係啊，但因為工作上有時要同呢個部門聯絡嘅，咁所以就又接觸咯，又唔可以得罪佢咁樣咯，因為都會有機會要聯絡咁樣，要去幫手，可能有時有啲嘢。OK，咁啊，你老公就擔屎都唔偷食嗰啲啦，係嘛？係啊，其實佢每次都有俾啲 message 我睇，或者又同我講嘅。持續咗幾耐啦？呢個問題好耐啦，都成年幾啦。年幾？係啊。你老公有啲咩實際嘅行動係拒絕過啊，或者係明示暗示過啊咁樣㗎？有啊，其實佢有直接喺 WhatsApp 會同嗰人講就話你中意傾偈嘅，你揾第二個啦，我唔想同你傾偈啊咁樣。係啊，咁但係嗰個女同事咧就反而話哈哈，我都係啲唔中意同普通人傾偈嘅人嚟㗎。我話你可以唔使領養我㗎，我自己中意分享俾你聽啫嘛咁樣咯。係。就繼續持續去將佢啲日常生活嘅嘢嚟去旅行啦，又會剪咗條片跟住 send 俾我老公啊，跟住又會 send 一啲一次性嘅相同影片出嚟啊。咁我老公其實係嚇到唔敢開出嚟，因為你唔知嗰啲一次性嘅相嘅影片係啲咩嚟咯。有嘅，鹹鹹地嗰啲都有嘅。佢唔敢開啊，直情，因為佢覺得好恐怖，點解要係一次性咧咁樣？即係有明示過就叫佢唔好咁做啦。佢都肯定知道佢有老婆㗎啦，係嘛？佢知㗎，佢知㗎。咁而家持續咗年幾都仲係咁嘅情況下，你哋又有冇反思過到底係咩原因呢？其實後尾咧，佢哋再轉咗去部門之後咧，可以冇咁多接觸工作上，係啦，咁所以咧，佢就曾經有段時間咧，直情封咗去 WhatsApp 咁樣嘅，係啊，咁就佢冇呢啲 message 可以再 send 到俾佢啦。咁佢就變相咧利用咗公司嘅內部資源咧，咁佢就會將啲禮物塞喺個公文袋度，然之後就掟過嚟我老公個位咁樣咯。咁好恐怖嘅，我覺得，例如係冬天，可能天氣凍嘅時候，佢就會 send 啲 hand cream 啊，或者啲潤唇膏啊咁樣啦。新年嘅時候又會 send 啲咩開運嘅擺設啊，寫晒心意卡啊咁樣。實際上係咪對你同埋你老公都造成咗唔同嘅困擾先？我覺得主要係對我老公嘅困擾比較多啲，因為其實佢每次睇到呢啲信息嘅時候，佢會覺得討厭嘅，因為覺得好似係俾一個狂粉騷擾咁樣。喺我角度，我聽完佢啲事咧，我覺得其實係啲職場性騷擾嚟嘅，我覺得。係嘅，其實我覺得係嘅。係，咁我都要叫佢不如同 HR 講，或者同你上司講啦，等你個上司去同佢講咁樣啦。咁但係佢又覺得，我唔知啊，因為我唔知男性嘅角度係咪覺得呢啲嘢同 HR 講會唔係咁好，或者講俾人聽唔係咁好啊？係，所以都想問下你意見。唯一唔講嘅原因就係佢想繼續啫，冇啦，冇其他原因啦。如果佢唔想，一定係會好明確，即係同公司反映，同 HR 反映嘅。唔講嘅原因就係其實佢有少少 enjoy，冇啦。哦，係咁樣啊。係啊。明白。唔係點唔講啫？佢講到喂真係好撚困擾，但係某程度上，其實喺呢件事情上面，佢可能都會因為呢一個狂粉，令到佢有少少優越感。即係其實佢都嗨嗨地啊！佢都哇屌仆街，我都即係雖然結咗婚，但係原來都幾 charm 啊，好似即係都仲有啲，即係佢心入面最深處啊，都仲想 keep 住呢個少少迷妹啊！即係雖然佢話就話放心啦，我唔會有啲咩越軌嘅行為㗎啦。但係其實某程度上佢都 enjoy 緊咯。唉，仆街又收佢送嚟嗰啲禮物啦。但係佢咁樣講出嚟，講到好似唉又收到佢啲禮物啦，心入面
就咁簡單。明白，但係唔會覺得好似呢啲嘢講咗出嚟俾 HR 好似好冇面咁嘛？即係好似自己一個男人解決唔到，要揾人去幫咁。唔係啊，你解決唔到嘛？你試過啊嘛，係咪？明白。你試過啊嘛，係咪？唔得，咁係唔得嘅時候，咁應該點做？叫佢要堅持同 HR 講。其實一定要咯，你明唔明啊？其實就係一定要咯。點樣解釋啫？喂，年半喎，年幾喎？唔係一段短嘅時間喎，年幾500日都嚟咯喎。係。佢仍然可以一路 keep 住呻，一路個問題一路持續，一路都喺度嘅。你同我講，即係佢真係咁介意咩？你明唔明啊？如果大前提佢真係咁介意，佢會唔會由得佢延續落去？明白。但係因為有時佢會突然之間嗰個女人嘅騷擾會停咗咁樣，佢就會覺得可能冇事啦咁樣。咁點？咁佢斷斷續續都係有㗎，係咪先？佢斷斷續續呢年幾以嚟一路都係冇停過，所以實際上真係我哋講就係斬草除根啊嘛，即係唔係下喂屌你老味，即係淨係剪即係出嚟嗰少少嘅，一有少少剪咗個頭，撲街，但係個根都仲喺度，keep 住送嘢啦 ，keep 住 send 相啦 ，keep 住可能有啲好 flirty 嘅嘢啦，咁然之後個女嘅喂屌你都唔係落晒閘㗎喎，其實某程度上喺個女嘅角度啊。佢都可能會有種感覺就係，喂屌，佢未落晒閘，係唔係佢同佢老婆都唔係真係咁穩定啊？或者其實會唔會真係有機會？君子不立危牆之下。如果佢意識到嗰樣嘢真係唔對路嘅，甚至乎係會令到自己老婆係有少少，喂屌會唔會諗多咗啊？或者係點樣？佢唔會俾佢繼續嘅。block 臭啦，同公司老細反映啦，同 HR 反映，喂屌你老母，我嚟翻工喎，我唔係同你搞啲乜撚嘢辦公室戀愛，唔係搞啲咩職場性騷擾喎，黐撚線啊，係咪先？點解佢會仲允許呢件事行到年幾啊？屌你知乜撚嘢咩大男人嗰啲嚇？喂屌唔撚係喎，同 HR 講好撚柒嘅喎，乜柒啫？係咪先？男可以騷擾女，女可以騷擾男，男可以騷擾男，女可以騷擾女，乜屌你冇所謂噶，係咪先？即係如果你個理由就係，喂屌你老味，我俾條女騷擾，我咪好撚柒，有咩柒啫？有咩咁柒啫？係咪先？再柒都比唔上令到自己嘅老婆擔心，令到自己嘅工作喺一個咁多變數嘅環境下，就咁簡單。明白。你覺得點啊？你自己即係有啲咩回應下，或者係你自己覺得係咪真係要可能果斷啲啊？定係點啊？我又覺得佢同嗰個女同事係冇嘢嘅，不過又唔知點樣可以令到嗰個女同事佢自己唔再去做呢啲行為咁樣咯。咁可以點啊？認真一路以嚟冇話咩好決斷咁樣斬攬嘅喎，冇嘅喎，冇即係同公司人事部投訴嘅喎，冇嘅喎，係咪？講真，你同人事部投訴完，屌你老味，人事部整張 warning， 撲街，條撚樣再繼續嘅，咪拚走咯。你老公繼續一路容忍佢呢個行為，其實某程度上你老公算係半個幫兇嚟啊！你明唔明啊？明白啦，因為我覺得佢係唔識處理啫。點樣？點處理？咪就係好簡單啫嘛。一就係同 HR 直接講，喂，我而家有個咁嘅情況，持續咗好耐啦，我真係忍唔住啦。二轉工，又唔轉工，又留喺度，又唔同 HR 講，即係間唔中又翻嚟，唉仆街佢又揾我啦，嗰啲啊，唔撚係嘛？係咪先？唔撚係啊嘛？明白。就係咁。知道，唔該晒長哥。希望呢件事唔好影響你同你老公嘅關係先。首先第一樣嘢。知道。我相信你係相信你老公嘅。係。而有啲嘢，即係有啲嘢令到關係可能有少少困擾啊，或者係即係有可能喺工作上有啲情況係令到自己唔舒服嘅，咪處理咗佢咯。Okay? 明白。就係咁。好，感謝，多謝晒長哥你，唔該晒你。拜拜。